早晨。早晨啊！哇！我哋一朝早喺呢個鄭州，我同阿 Kiko 一齊。今日點解會帶埋 Kiko 過嚟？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有 track 啊。冇錯，係啦，因為今次咧就係去 BYD 嘅賽車場，所以今次咧帶埋 Kiko 過嚟體驗一下。又凍又早起都 I'm ready。係啦，我哋準備出發啦，好冇？好。 OK。我哋坐咗一個鐘頭，終於嚟到呢個賽車場啦。係。頭先指示咧就係一個快充展示，只係短短幾分鐘咧就已經差咗百幾公里啦。咁啊，佢都差成1000兆瓦嘅，所以佢頭先就突然之間 show 出嚟，錄唔切啦。好啦，我哋嘅入戰廳。啱啱咧就係簽名嘅攞呢個證，先可以入呢個 track 嘅，比亞迪 track。OK。呀，跟住有個 map 喺後面，一陣就玩咁多嘢。呢個比亞迪賽車場咧，可以話係一個大男人嘅主題樂園啦。咁咧就2015年8月14號就啟用嘅，佔地咧有成20萬平方米。你知唔知花咗幾多錢去做啊？5億啊嘛，我有睇書嘅。好嘢喎！包含咧8個體驗區，我哋今日咧就試齊8個體驗區，不過唔知得唔得啊？我就想試齊8個體驗區啦。必須。嗱，8個體驗區咧分有室內沙漠、低摩擦環道、模擬冰道、涉水池、多功能區、賽道、越野公園同埋綜合大樓嘅。你嚟到呢個課室啦？係啦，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即係做 test drive briefing。係啦，賽車場梗係有安全培訓啦。Kiko， 我哋啱啱睇完一個咧，就係一個漂移表演啦，亦都係漂移示範啦。咁啊，其實 Z9 GT 咧，佢係一個漂移模式嘅，所以今次佢喺呢度咧，就喺呢個漂移賽道，哇，直徑44米嘅一個大型圓形，又係濕地又有乾地，佢喺度咧就做一個漂移效果，表演啲俾我哋睇啦一早。我覺得佢竟然係一架4驅車，竟然有個漂移嘅功能，我覺得係第一次見呢樣嘢啦。原來一架4驅車都可以做到立尾嘅效果嘅。冇錯，亦都有漂移得好好睇。我哋如果有得試就好啦。而家呢一個圓形嘅賽道咧，其實佢都係模擬一個叫做雪地同冰面嘅效果，所以咧佢係會一路灑住水，然後就會有呢個模擬冰同雪嘅效果，而做出一個漂移同打滑嘅動作。嗱，因為我哋體驗一個咧越野場景，咁越野場景咧就可以總共27個體驗嘅。不過咧今日咧我哋只係體驗大約5-6個到啦。首先俾阿 Kiko 試一下越野場景體驗。上次好似都玩過喎。係上次都玩過，但係啱啱見到其實個場景多好多節。我同阿 Kiko 咧都玩完呢個越野場地啦，total 咧有27個項目嘅，不過今日咧就玩唔晒27個項目，大約玩咗10個8個咁啦。我最中意平衡木嗰排，因為好似第一次玩呢個平衡木，你要去到邊個位停咧，你要自己去衡量，所以我覺得係幾正嘅。同埋我覺得係一個越野嘅遊樂場 feel 咯，係啦，OK。
啱啱體驗完呢個賽道你覺得點啊？呢個賽道？我覺得呢條 trap 同我平時啲 trap 有唔同嘅位嘅。咁我覺得呢個位其實我覺得呢個場比較適合一啲 beginners 嘅，因為佢好易知道有邊啲迫力點啦，同埋咩彎都有 S 彎又有，所以咩彎我哋都試到嘅。成個賽道咧就會有少少似竹波賽道嘅，因為佢都係唔係好長，佢只係1.7公里左右啦，咁啊亦都係一啲譬如連續彎啊、複合彎啊，亦都同 Kiko 所講啦，好啱一啲初學者或者可能俾啲訓練用嘅，所以佢亦都係個主要用途之一啊。我反而自己最中意呢個 T3嘅彎啦，T3、T4，因為佢 T3有少少係假彎 feel，咁你一早入咗咧，你就已經預備唔到 T4啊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位係比較 challenge，我就中意 challenge 嘅彎嘅。都同阿 Kiko 一樣，我就中意佢第一下入呢個彎，然後 T3 拎 T4，但 T4 要少少拋出去，然後再拎 T5 你先會快嘅。所以呢個技巧在咧，我相信訓練到啲點樣去拎呢個 Apex，然後能夠攞一個高速出去，其中一個原因嘅呢個彎。好啦，嗱頭先咧講完賽道啦，咁啊亦都揸過呢個 U9啊，我點知我好期望揸，我真係等咗好耐，我約咗好多次都話冇車，咁啊今次揸 U9，覺得點解呢個1300幾匹、1600幾 M 扭力喎？主要係用呢個 U9 落 track 喎，咁我試到佢個直路嘅威力咧，佢個推背感強嘅，因為佢始終係電車，所以你一踩油佢已經扯住佢啦。好啦，咁啊喺彎路表現點樣先？因為其實架車都好重嘅，成3噸咁重嘅。但因為佢個 suspension 係雙搖臂啊，所以我覺得呢樣嘢都幫翻佢話個重量高咗嘅問題嘅。所以譬如我劈入 T1 咁樣啦，都 feel 到佢個尾會識走，同埋會有一個 handling 係 feel 到架車啊點樣走，點樣去修正翻嘅。因為佢始終係電車啦，所以你一踩油嗰下咧，佢已經會去啦。所以我覺得都係會解決咗少少嗰啲問題。嗱，我又補充翻少少啦，因為我覺得個迫力太過敏感，佢一掂就有，要呢個真係需要少少時間適應。係呢樣嘢就可能會影響到 brake point 啦，因為你唔知點樣衡量放幾多格 brake 咧，所以呢個都係會。如果再修正埋 brake 呢個 sensitive 嘅問題，會好 perfect 嘅。我哋啱啱玩完嘅咧，就係呢個叫冰道，亦都係就係響直路駕駛，突然之間咧感覺好似有個車撞你尾咁打橫嘅。咁啊呢個亦都係利用佢個車身穩定系統，睇下你救車嘅反應點啊？覺得？我覺得呢個 session 令我有啲 surprise，因為我估唔到係咁分嘅。咁頭先試咗啦，咁 FUF 分，分係啊分，因為咧佢。幾唔記得試到佢你好高速入去啦，跟住佢竟然令到你個尾轆會去打滑，然後你就要試一個救車嘅 effect 點樣去救車。我覺得呢樣嘢我之前未試過呢個 session 嘅，今日有幸試到。係啦，咁啊之前我又玩過噶啦，因為響保時捷嘅時候咧，亦都有呢個 function 去玩嘅。咁啊佢有一個就係開咗同冇開，咁啊完全俾你感受下開咗車身穩定同冇開車身穩定嘅。咁啊呢個就係你學救車係一個好好嘅練習。哇！又嚟到
第唔知幾個景點啦，我哋過嚟呢邊咧就係自動泊車嘅功能。咁啊，知唔知有咩玩啊？就係睇 BYD 咧，佢有個而家神龍擺尾嘅功能，逆三方嘅系統，咁有呢個神龍擺尾嘅係啊睇展佢示， Twitter 嘅係啦。咁啊，再加埋有啲乜嘢啊？全部唔記得晒。嗱，有呢個自遙控泊車同埋呢個窄路泊車，係啦，有3樣功能。好啦，嗱，你後面呢個咧就係而家拎咗2項健力士嘅沙漠啊，因為淨將個沙漠搬咗過嚟，因為咧佢啲沙咧就係用呢個內蒙嘅吉尼斯沙漠嘅沙，然後再去 design。再響點樣鋪啊？點樣令到佢能夠做到一個沙漠效果喺呢度嘅？所以佢呢個咧係用咗好多錢喺度做出嚟嘅。咁嗱，仲有一樣咧，我可以講下嘅。咁佢呢個高度咧又係拎咗健力士，佢有成差唔多30米高嘅，即係29.8米。咁然後個坡度咧係有成28度，佢個坡度咧係直情咧係同滑雪嗰啲仲要再斜嘅。就呢度咁樣睇已經勁壯觀勁斜。頭先喺後面即係已經喺外面睇啦，全部啲塵已經食晒沙，好似去咗沙漠咁咯，總之就係。嗱，佢呢個特別之處就係喺呢度室內做咗個沙漠出嚟，而模擬佢嘅沙漠行駛。我哋玩咗一日啦，真係喺呢個比亞迪賽車場。嗱，呢個賽車場咧都係可以俾其他人入嚟玩嘅。咁啊，由呢個599蚊到呢個6000蚊。都有得選擇，當然有唔同嘅玩法或者有唔同嘅體驗啦。咁啊 Kiko 今日點樣？我覺得呢度其實勁適合一啲好中意車嘅人士啦，同埋一家大細嚟玩，因為佢有唔同嘅園區，你唔係淨係track 喎，你可以試埋其他越野啊，跟住試下 spin 啊，我覺得好多類型嘅嘢你都可以去試。係啦，即係佢其實今次佢呢個園區咧，或者佢呢個比亞迪嘅賽車場咧，都係想做到就係能夠一般人都能夠體驗到，譬如賽道啊、駕駛安全啊、佢嘅技術啊、佢嘅體驗嘅。咁啊，好啦，我哋今次呢一 part 完啦，好凍啊，我哋翻去。而家要翻室內先。翻室內啦。Yeah.